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我要做一個兒童食嘅甜品啊，又或者咧係童心未泯嘅你食嘅一個甜品。材料咧非常之簡單，簡單到一個地步，你可以同你家中的小朋友咧一齊做，好開心咁，然後一齊食㗎。呢個嘢叫乜嘢咧？就係叫做花生醬棉花糖脆脆啊！即刻開始啦！好，第一樣要準備嘅咧就係一個盤啦。咁呢一個盤咧，大概咧就係10寸乘8寸啦，又或者一個正方嗰啲焗盤都 OK 嘅，9寸乘9寸啦嚇咁啊。我哋開始咧就要用一啲室溫嘅牛油咧搽上去嘅 ，OK。好啦，咁啊搽完牛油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倒啲粟米片落去咯喎，唔係倒晒，倒少少啦嚇 ，OK。冚咗個底咧就 OK 㗎啦嚇，咁而家咧我哋就將呢一個盤咧放埋一二邊先，咁而家咧我哋就可以煮嗰個棉花糖嗰啲咩？喺未整個餡之前咧，要提一提大家咧，最好咧你就預備好晒啲材料咧，先至開始做啦。因為咧我哋呢一個棉花糖脆脆啦嚇，其實係嗰個過程好短，但係咧都要快手啲嘅嚇，因為咧嗰個棉花糖咧一陣我哋會煮㗎。如果你太慢手腳嘅話咧，有機會咧個棉花糖硬咗就做唔到噶啦。OK， 咁啊大家咧要留意咯。所以咧最好咧就準備晒所有嘢喺度。OK， 我建議大家咧睇一次條片先，睇完之後知道要做啲乜嘢啦，跟住咧先至開始做。OK， 嚟啦噃，預備定咧一個較為大啲嘅煲啊嚇，跟住我哋咧就落一個牛油啦。咁呢個牛油咧我都放咗喺室溫一陣噶啦噃。跟住我哋開中慢火，用咗個牛油先。好啦，等緊牛油溶嗰陣時咧，我哋就預備咗棉花糖同埋咧鹽嘅，仲有就係呢一個花生醬，幼滑嗰隻冇花生粒㗎嚇。好啦，咁啊牛油咧就煮溶咗啦，我哋咧就將佢咧搖一搖先，咁咧等嗰啲側邊咧就可以黐到少少啦嚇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將啲棉花糖咧放落去啦。咁我哋用中慢火去煮呢個棉花糖啦。跟住咧，你而家咧其實可以放埋啲鹽落去噶咯喎。嗱，其實咧我哋最主要咧就係想煮到嗰啲棉花糖咧半溶啦吓，咁啊，即係點樣咩叫半溶咧？就係話仲有少少呢個棉花糖粒你係會見到嘅。OK， 咁但係呢度煮嗰陣時咧，記住咧都要攪一攪佢噶吓。咁呢度煮咧，其實咧我係一路攪緊咧，希望咧嗰啲牛油咧同嗰個棉花糖咧混成一體噶吓。咁啊 keep 住咧都要用呢一個中慢火去做嘅，七七八八咯喎，用到，跟住咧加呢個花生醬落去啦，同樣地要撈勻佢嘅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已經溶晒咯喎，咁你預備好你嘅粟米片啦，跟住咧熄火，然後倒一半落去，我哋咧要將佢撈勻佢啊！哇，跟住撈埋呢個。嗱，撈嗰陣時咧，嘗試咧唔好攪爛嗰啲脆脆喎，正喎。跟住攞翻呢個兜，然後將呢樣嘢咧倒落個兜度喎，倒落去啦，盡量攤平佢啊！哇，正，好香。呢個時候咧，用一個染咗少少水嘅匙羹咧，撳一撳佢，唔好撳爛佢啊嚇。OK？ 點解要有啲水咧？就係因為如果你唔用水撳平佢嘅話咧，佢哋係會黐實個羹嘅嚇，凍滾水得㗎啦，唔使一定係熱水嘅。哇，正啊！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由佢咧喺度攤一攤先，但係咧未完嘅，因為咧我哋要淋一啲朱古力上面。好啦，咁我哋個朱古力咧就係呢啲啦。咁其實咧我就揀咗一啲咧就係semi sweet， 即係唔係全甜，半甜啦嚇嘅朱古力粒，咁我哋咧就諗住咧整溶佢嘅。點樣整溶佢咧？首先咧，我哋就係煲一個熱水啦。煲熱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嗰個朱古力咧，成個兜咧放喺個熱水度，呢啲隔水蒸溶佢。咁啊，記住咧，你嗰個煲咧，即係呢一個熱水煲嗰個口咧，一定要係細過呢一個煲底。如果唔係咧，坐晒落去咧，咁掂住啲熱水咧，咁就太熱咧，整呢一個朱古力整溶佢就唔係太好啦嚇。OK， 好啦，喺同一時候咧，你又將呢一個瓊緊嘅脆脆咧
放喺你嗰個朱古力附近，因為咧我哋一陣咧就要將溶咗嘅朱古力咧咁樣倒落去嘅嚇，所以咧呢一個甜品咧雖然係好快搞掂，但係咧都需要所有嘢喺你附近嘅嚇，記住咯喎。好啦，溶緊嘅時候咧，你最好咧用一個孤寒刮咧幫一幫手咧搞一搞嗰啲朱古力啊嚇，因為咧我哋驚佢有啲地方有陣時咧接觸唔到嗰個煲底啊，難溶啲，所以咧你搞一搞佢咧就會溶得快啲噶啦。好，咁啊朱古力溶晒之後咧，可以加翻少少牛奶落去咯，咁啊撈勻佢先。當你見到咧嗰個朱古力咧落完牛奶之後勻勻晒，然後咧開始拎咯噃，咁即係話佢 ready 啦，我哋可以咧倒落嗰個脆脆上面啦。嗱，冇乜所謂嘅啫，你呢個步驟直情可以俾啲小朋友玩添啊，都係嗰句啦。我做呢啲朱古力嗰啲咧唔係太叻嘅。好啦，我呢個真係好似小朋友咁啊做到，盡量挽救下佢啦吓。咁樣搽一搽會好啲。盡做㗎啦，我已經。嗱，而家咧你就可以咧將佢咧放喺個室溫度咧攤凍佢2個小時，跟住咧你就可以切佢出嚟吔㗎啦。攤凍咗啦，可以食啦喎！哇！嗱，我最後咧就揼咗一啲 salt flakes 鹽花落去嘅，哇！就攞呢一嚿啦，已經散咗出嚟啦。Very nice。咬落去咧有啲煙韌，但係咧仲有嗰啲粟米片嘅脆脆喺度啊。Very good。好味啊，覺得呢個，同埋咧嗰個鹽花咧就一定要落啊，調翻個甜味出嚟咧，反而咧冇咁漏啊。perfect。希望你啲小朋友都中意啊，或者你都中意食啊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係 like 埋啦。哇，成口都係啊！繼續吔啦，very good。